多個 bush 啦。好啦，嚟到沖繩第4日，我哋呢要返嚟機場換嗰架車。OK，let's go。去水上樂園之前，我哋就去一去日本嘅天水圍，其實就係一個濕地公園。我哋睇下有咩玩啊！嗰個呢？喂！着呢度，哇！呢度有咩睇啊？哇！有啲雀睇喎，係咪啊？有啲雀標本喎，你睇下呢個。好多關於雀嘅。哇！嗰度有隻大蟹啊！哇！呢個我哋可以喺出邊揾喎，假嘅。跟住大呢隻大少少呢隻啦，再大少少呢隻，哇！呢隻黃色嘴添，聽下啲雀聲，哇，好好聽啊！跟入去啊！我係一啲老虎，我一爬入山，一條友入嚟好啦，捐咗入去啦，係咪？妹妹，繼續睇彈塗魚，邊度係咪？行過嚟啦，Hello，邊度啊？你呢度啊，行咗過嚟啊佢，彈塗魚，得一條啫咩？好多條，頭先嗰度又有彈咗起一條。係咩？好搞笑。佢哋唔識潛大嘅，你睇。有啦，哇！邊度？爬咗上去唞氣啊！佢係咪啊？係咪啊，媽媽？睇下第2層有咩睇？翻落嚟。哦，呢個景好靚啊！哥哥，你坐喺度睇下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個景。哦，佢可以嚟呢度咁樣行出去呢條橋，跟住咧就行出呢個位。呢度就係類似圖書。出去，我哋而家出去睇下雀雀。外面有一條行走嘅步橋，可以穿梭成個濕地公園㗎。行出去，哇！個景好靚啊！哇！嗰度有雀雀啦！阿聲啊，記唔記得佢嗰啲音啊？你做咗雀雀啊你？係喎，有魚魚，哇！呢度好多魚魚喎。嗱，呢度佢話有蟹啦。哇！啲蟹紅色夾夾嘅，睇下佢。梗係啦，點會啊？哇！嗰度有大頭魚。大頭魚，睇下呢度係呢度有㗎，有蟹啊！見到蟹啦。嗰度。小朋友見到彈塗魚同埋野生嘅蟹呢，都好興奮啊！咁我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嗰啲蟹仔都有保護色嘅，要細心啲留意先見到佢哋㗎。哇！好靚啊！呢條橋。嗱，呢度有啲紅蟹啊。唔可以捉佢。田螺同埋你真係唔可以捉佢㗎。係啊，唔可以㗎。
咦，呢度封咗路喎，我哋行呢邊行啦，呢邊上啦。有大頭魚啊！有大頭魚啊！哇！呢個好大喺度。好，上去，上去，上去。哇！哇！有個窿窿俾你望雀雀嘅喎，呢度喺個窿窿嗰度望下雀雀先。哇！呢個景無敵啊！望下呢邊呢度，呢度佢話有呢啲雀雀喺度。哇！有藍色雀雀啊！我想見到藍色雀雀啊！見唔到。嗰度都可以再行過去，得行。呢度仲好，睇呢度仲有咩睇先？哇！真係一路行過去喎，好多嘢睇喎呢度。哇！呢度一條橋真係好靚，呢個景。哇！一路行過去好遠嘅喎，可以行到去。哦，佢哋肯定唔肯行。呢度都有嘢玩嘅喎。哇！呢度砌 puzzle 喎，好木製 puzzle 喎呢個。哇！呢個好犀利啊！呢個立體㗎。我要砌。好啊，試下砌先。呢個花花同埋雀雀。好啊，試下。好容易啫。好容易啊！個蝸牛喺邊度㗎？蝸牛。唔使睇都知。蝸牛喺呢度㗎。見唔見到啊？你擺落去啊！唔使睇都知啦。係啊。望下個圖畫係點樣砌啊？應該呢個喺呢度。係咯，你砌落去。呢個立體 puzzle 好正，呢個立體 puzzle。砌完又可以整樣嘢。阿哥繼續。鳥。雀雀喺邊度？呢個雀雀。係咯，呢度咯，揾到啦。好嘢！係咪完成啦，妹妹？好犀利啊！靚靚係咪啊？好靚靚喎！呢個雀雀個蝸牛都突出嚟個蝸牛好得意係咪啊 ？Butterfly 花花。雀雀。係啦。蝸牛。好犀利。有顏色。妹妹畫得好靚，你望下妹妹。佢想畫油。哇，好靚啊！爸爸油㗎。哇，妹妹都油得好靚喎。嚇，攝咗佢啊？唔好啦。唔好啦，紀念啦。冇。隻腳啊！我哋玩咗2個鐘，離開嘅時候已經4點啦。之後我哋就會離開那霸市去沖繩嘅中部，沖繩市嘅 Chatham Park Swimming Pool 嗰度游水。不過呢，車程就要30分鐘，我哋去到嘅時候已經4點9啦。泳池6點就閂門，即係得1個鐘頭玩啫。如果係你，會唔會選擇入場呢？好啦，今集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分享呢，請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